今日咧，我介紹下一台啊，法拉利嘅入邊嘅60週年紀念版啊，就係呢台612啊。呢個612嘅紀念版啊，講得紀念一定係又為咗紀念某人啦。咁啊，今次係法拉利廠紀念一位一直幫佢做車身嘅一間生產供應商啊。而呢間供應商咧，對鋁合金咧喺當年啊個貢獻亦都好大嘅。所以呢架車咧，成架車嘅設計啊、車架全部鋁合金門啊，全部鋁合金，包括入邊好多組件，波棍頭啦、撥片啦、軚盤啊，全部都好多鋁合金嘅組件啊。所以呢架車係全鋁嘅製作嚟噶。當年咧04年車展擺完之後咧，05年啊已經抌喺中國做一個測試啊，環遊中國45天啊，行咗2萬幾公里。所以當年啊已經奠定呢部車係豪華超跑旅行車嚟噶。其實呢部嘢嘅外形根本就係現今咧 F12個老豆嚟嘅。當年嘅售價成600幾萬，當然現金已經唔值錢啦，可能得返幾廿萬。所以車主咧由新車到依家揸落去啊，都係保存得好好嘅。咁曾經亦都有人問佢賣唔賣出嚟，但係因為太平，佢唔捨得賣。你見到啲皮夾咧，全部原裝嘅，但係咧啲塑膠組件咧，始終都頂唔住呢個時間嘅考驗啊！大家見到拆到散晒啦，依家我哋就準備安排將啲塑膠組件啊全部翻新，儀表台都將要拆噶啦，包括引擎部分啦，我哋都已經開始進行維修啦。仲有正時帶啦，當年啲正時咧都用皮帶，定期必須換噶，就算冇爛都掀埋眼都要換嘅。包括後邊啲避震啊已經衰弱啊，我哋都要進行呢個全車嘅整備維修嘅。到時整出嚟，我哋再試車睇下出嚟個效果啦。